Hello， 大家好啊！邊度有筍盤，邊度就有阿俊啊！今日就嚟到3期嘅沿海南區呢個第4區啦。而家我哋買樓咧，梗係咧揾啲大件嘅抵食嘅，追求性價比啊！追求性價比嘅同時咧，雖然佢價格咧非常之到位，不過咧又唔係嗰啲好殘舊好 cheap 嘅一個單位。所以咧今日咧阿俊揾咗一套非常之性價比嘅單位啦，總價咧只需要325000咧，就可以喺我哋沿海呢個第4區咧買翻一套朝東南坐向嘅3房單位啦。建築面積咧79平方嘅3房2廳1廁嘅，全屋咧普通嘅瓷磚地板啦，牆身啦 keep 得非常之靚仔，白雪雪嘅，家私家電咧全部都係齊全嘅，景觀咧一定唔會差啦，因為我哋沿海呢邊嘅樓坑區咧非常之闊落啦，睇我哋小區嘅中庭花園咧，仲可以睇到我哋山景嘅，有個房間咧仲可以睇到我哋呢邊西邊嘅一個海景同埋遊艇會，可以睇到我哋日落嘅，非常之寫意啊！目前咧業主嘅心理價位咧都係非常之有誠意啦，325000啊！如果對呢個價格咧唔滿意嘅話咧，後期可以再揾阿俊劈價，劈到一刀亦都係 OK 嘅。買筍盤就記得揾阿俊啊！我哋而家嗱嗱聲上去睇樓。而家咧就睇翻嚟呢層單位啦，3梯8戶嘅啊！我哋3房咧係有一個有花園嘅開發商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嘅細積嘅3房咧全部都係有嘅78啊、84啊、79啊、86啊都係有嘅我哋呢個單位咧係79平方嘅3房2廳1廁啊！首先咧睇翻嚟我哋右花園咧可以擺一個鞋櫃啦，同埋呢啲燃氣錶啦、熱水爐啊，都係 OK 嘅。呢個窗戶嘅位置咧，業主係做埋一個窗花啦，係帶埋一個防蚊嘅紗窗網喺呢度嘅，都係唔錯啊。後期咧你都可以自己封翻呢個窗戶啦，780蚊可以封翻一個啊。到時候咧打颱風啊，係咪劈雨啦就劈唔入嚟啦，都係封咗好啲嘅。睇翻嚟咧，我哋客廳同埋飯廳一體化嘅一個格局啦。首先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飯廳呢個位置啦。業主係擺咗一個長方形嘅台啦，坐低4個人咧到6個人係完全 OK 噶嚇。一過嚟咧就係我哋廚房啦，廚房咧就係一個 L 類型嘅廚房嚟嘅。呢個操作嘅台面咧都係非常之乾淨嘅啦。首先咧上下咧係開發商做到2層嘅一個儲物櫃啦。呢邊咧預留咗一個消毒櫃嘅位置咧係俾你嘅。星盤咧亦都係有一個嘅。通風嘅窗戶啦，兩邊咧可以打開嚟嘅，平時煮餸咧都可以打開嚟通風啦。呢個油煙咧就可以散出去嘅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煮食嘅台面啦，煮食爐啦、切菜啦、電飯煲嘅位置咧都係有嘅。右手邊就係我哋雪櫃嘅位置啦。呢個空間咧都有成1.1米嘅闊度啦，可以放翻一個上下3層嘅雙開門嘅雪櫃，都係 OK 嘅。所以呢棟單位咧，佢一個實用性咧係比較高嘅。同埋呢個實用率啦，都係比較好啲嘅。南北對流啦，露台咧係朝東南坐向嘅。我哋身後咧仲有一個窗戶啦，打開嚟咧就可以形成一個對流啦。而家係冇開呢個窗戶嘅情況之下咧，而家阿俊咧企喺呢個客廳嘅位置，都可以感覺得出嚟咧，呢個單位係非常通風涼爽嘅。一個開間3米一個客廳啦，係咪？業主咧係擺咗一個5人位嘅梳化啦，帶埋一個貴妃椅嘅，都係唔錯啊。不過呢個梳化咧，有啲大件咯，係咪？如果你中意咧，帶個貴妃椅平時咧瞓下午覺吹下一個東南風都係唔錯嘅，都可以用翻。呢個茶台咧中規啦，你話好大嘅話就冇，好細嘅話就唔係嘅，啱啱好咧，同我哋一個電視機嘅一個台咧，電視櫃係一齊嘅，一體嘅，都係唔錯。就係呢部電視機咧有啲年代感啦，比較細部啲，好 mini 係咪？電視機要換翻一部2000零蚊，買翻一部75寸嘅大電視。睇翻嚟我哋露台啦，露台咧就非常之接地氣啦。首先咧一個朝東南坐向嘅一個露台啦，睇我哋小區嘅中庭花園啦，係咪？通過鏡頭咧可以望出去咧，成個小區嘅花園景觀呢個設計係非常之高檔嘅，上檔次嘅，係咪？
所有嘅一個綠化啦，同埋呢個道路啦，係睇唔到一片樹葉嘅，所以咧平時我哋物業清潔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啦。下面咧而家都有啲阿姨喺呢座下面啦，鍛鍊身體啦，跑步都係有嘅，因為我哋呢個社區係足夠大啦，平時呢個園林嘅道路啦係足夠支撐咧我哋係運動去跑步嘅，係咪？所以點解咧咁多港人咧，如果買3期嘅話咧，就會選擇我哋人去南區呢邊高質素啲嘅裝修啦，同埋呢個戶型嘅設計啦，都係比較好嘅，加上呢個環境啦，物超所值啊！呢個露台咧風風正正咯，早晨嘅太陽咧就可以曬過嚟嘅，可以睇到山景啊，非常之開揚啦，係咪？隔離排嘅冷氣機都係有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睇翻嚟我哋房間呢個位置啦。呢個小房間咧，一樣都係朝東南坐向嘅，帶埋一個1.1米嘅一個通風嘅窗戶啦，兩面咧都可以開窗嘅。業主係擺咗一個上下2層嘅一個床架喺呢度啦。睇個人咯，如果咧你用嚟擺嘢啦，或者咧有啲人過嚟瞓下都 OK 嘅，或者用嚟擺啲浸都係可以嘅。我哋沿佢呢個戶型設計咧，全屋都係呢種瓷磚嘅地板嚟嘅。呢個床身咧全部都係開發商嘅膠標啦，預膠出嚟嘅。而家嚟就我哋乾濕分離洗手間啦。我哋3房咧先至有呢種乾濕分離洗手間嘅。呢個通風嘅窗戶係有㗎啦，玻璃嘅透門咧都係開發商咧幫你整好晒嘅。座廁啦，同埋呢個鏡櫃啦，上下2層嘅，可以打開嚟擺嘢嘅，都係唔錯啊。再過嚟呢個房間就犀利啦，可以睇到我哋海景嘅，睇到冇？呢個烏頭山嘅呢個海景係咪？前面就可以睇到我哋日落啦，係嘛？非常之開揚嘅，所以咧我哋露台啦，同埋我哋房間呢個視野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好正嘅。正前方咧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遊艇會碼頭係咪？窗戶咧關好先。最近咧落雨天有啲多冷氣機係冇嘅，呢個房間係冇冷氣機嘅，後期有自己裝。業主係擺咗一個1.5米嘅床喺呢度啦，單邊嘅床頭櫃咧可以放低嘅，質素咧都係 OK 嘅，呢個質素，同埋呢個床架咧都係可以用翻嘅，乾乾淨淨成個單位係咪？呢個床身都唔會話好花啦，好多生活痕跡喺呢度嘅。睇翻嚟我哋主鑊啦，主鑊係有冷氣機嘅，呢個空間咧非常之足夠三面咧床頭櫃咧都可以擺低嘅，三邊落床嘅，呢個位置咧都預留咗1.6米嘅闊度啦，係唔錯噶。業主係擺咗一個1.8米嘅床喺呢度啦，同樣都係東南坐向嘅，可以睇雪糕嘅花園啦。感受咧就係非常之接地氣啦。呢邊係一個廚腳嘅位置啦，業主係擺咗一個雙開門嘅廚櫃啦。後期咧你都可以做翻個到頂嘅一個廚櫃都可以嘅。所以成間單位咧睇翻嚟家私咧就齊全啦，乾乾淨淨啦，白雪雪嘅係咪？拎包入住啦。我哋攝影師咧再俾個鏡頭咧呈現俾我哋觀眾朋友睇清楚呢邊。
啱先咧，通過攝像頭咧都呈現咗呢個單位嘅結構啦，同埋呢個房屋嘅狀態啦，俾到大家睇嘅。當其時買翻嚟咧，呢個單位去到80幾萬嘅，而家嘅行情嚟講咧，真係降到冰點啦，平到貼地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目前嘅價位咧，去嚟到325000咧就有得交易噶啦。如果咧對呢個價錢咧唔滿意嘅話咧，仲可以話阿俊咧最劈到一刀，係咪？只有你開心，只有你中意呢層單位咧，阿俊咧都會盡力嘅話咧，幫你傾呢個價錢嘅。坐向係唔差嘅喎，一個東南坐向啦，建築面積79平方嘅3房2廳1廁啦。家私嘅話咧都可以用翻嘅，保養都係非常之三正啦。2部冷氣機咧都係有嘅。3部冷氣機。南北對流啦，一個朝東南坐向嘅，前方咧可以睇花園啦，睇山景嘅。一個房間咧可以睇我哋少少海景啦，同埋呢個遊艇嘅碼頭噶啦。加上咧我哋沿海呢個大社區嘅一個環境嘅加持啦，顯得我哋成個單位咧，如果你居住嘅感受咧，就會得到一個升華嘅。一個超大嘅社區。我哋沿海咧南區咧就係我哋三期呢邊最大嘅社區嚟嘅，亦都係最三正嘅小區，係咪？生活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啦。我哋三期呢邊有3個嘅菜市場啦，同埋京橋巴士咧可以直達我哋沿海南區嘅大門口就可以上落車噶啦。25蚊人仔啦，70分鐘咧就可以到達我哋銀灘呢邊，係咪？亦都係咧我哋銀灘呢邊嘅一個碧桂園啦，為大家業主謀幾個福利嚟噶啦。呢趟嘅巴士咧都係運營咗10幾年噶啦，就唔會話單身佢到期時啦，交完樓之後啦就冇呢個巴士嘅，一定唔會，因為有好多咧香港朋友咧係我哋銀灘呢邊置業啦，嚟呢邊買房啦、退休度假都好啦，係非常之大嘅群體嘅。不過呢個業主咧當其時咧佢係按揭買嘅，按揭有上會嘅，不過呢個欠款咧佢可以自己還，因為當其時咧80幾萬咧一下子咧攞唔出嚟，業主咧又中意呢個環境，中意呢層單位所以咧係做咗個按揭上會買嘅。呢個交易嘅流程咧就非常之簡單噶啦。有中意呢層單位可以掃描雙方嘅樣碼，通過 WhatsApp APP 或者 WeChat 嘅話，即時咧聯繫阿俊過嚟睇樓嘅。我哋公司咧每日咧都有4大河岸免費嘅專車接送啦，帶人過嚟睇樓啦，1對1咧幫你匹配出最適合你嘅房源咧，幫你篩選嘅。後期咧阿俊咧會陸續推出我哋銀灘呢邊啦，以及惠陽呢嗰邊嘅新樓盤啦、二手樓盤都好啦，都會咧呈現俾大家嘅。都可以點翻嘅定義啦，因為阿俊一發布我哋惠州呢邊嘅房源俾大家睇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清楚嘅了解惠州呢邊嘅筍盤嘅交易行情價係點嘅，啱唔啱你啊？如果啱你嘅話咧，就會即刻聯繫阿俊啦，就會第一時間咧收到消息噶啦。買筍盤記得話阿俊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